位网友大欢迎又望向早晨的时间，录的时间是2020年11月4日决战之日。咁首先呢度有社长李敏旺，喂大家好，同埋我家灿生嘅大家好。大家中意我哋嘅节目，一定要点赞同埋分享。未咁订阅嘅，揿下订阅，同埋隔篱嘅钟仔，有新片会通知大家。另外，大家可以去我哋嘅二台正向报、三台嘥冷气嗰度赞、分享同埋订阅啊，将呢个齐豫抗疫并经济反滥炒嘅信息传扬出去嘅。咁嗱，咁啊，好多人就成日话香港已经唔再系国际大都会啦，啊，但系其实仲系嘅，吓，真系。因為終於同呢個世界又再接個軌啦，咁大家都記得啦嚇。因為呢個特別服務啊，所以就啊令到19傳播嘅事件全世界都有。咁譬如話日本係因為啲人中意飲奶嚇而傳播啦，呢個韓國就係依一個啊牛郎啊揾呢個牛郎仔而傳而搞到好多人都感染嘅。咁啊而呢個澳洲更加有呢個風流保安嚇嘅事件啦。是咁啊，風流保安嘅事件咧，就搞到好多人惹到，即係呢個19病毒啦，仲有小朋友玩屎啦，但呢個嚴格嚟講唔係啦。咁啊，即係香港呢單咧就係點咧？就有一個女士啊，佢就姓何嘅，咁佢就嚟自貴州，她來自貴州，咁佢咧自己就話自己咧就八月中旬嘅時候咧喺珠海經水路搭快艇非法入境香港。咁咧，咁佢偷渡咗嚟香港之後咧，就賣淫啊，係啦，就提供特別服務。首先咧，就喺呢個唐樓嗰度啊，一間大圍嘅唐樓開工，就勤力工作。咁啊，先嗰輪咧就最喺轉移陣地啊，就走咗去旺角度開工嘅。咁啊喺旺角嗰度就衰咗，就俾呢個，因為佢係非法入境噶嘛，就俾呢個香港警方捉住。咁當佢香港警方捉咗之後咧，就發覺完就佢開始病發啊，就話喉嚨痛，於是急急忙忙就將佢捉咗去依個檢驗，就發覺佢中咗19。咁而家咧就人心惶惶啦，究竟有定冇咧？點算咧？咁樣講，咁咧而家佢嘅個案嘅名嘅 number 咧就係5331。咁喺呢個唐樓附近咧，有間餐廳女職員一知道啊，5331喺對面嗰度做過，弊咁講。原來嗰度咧，其實真係依位女士嚇，阿何姐就真係好勤力工作嘅，因為成日就好多男顧客出出入入，好多咧都係一啲30多歲嘅年青人啊，青壯人士啊，咁咧就成日手持電話同埋樓梯等候。生意就一個接一個，默默旺長。但是都是那句，本港啊，香港咧仲未有個案同5331有關。咁啊，張竹君醫生咧就講到明啦。咁啊，佢都相信好難要揾人，有人肯認係揾個5331做啊揾服務噶啦。所以咧就未必會揾到佢哋嘅人。如果任何人覺得啊接觸過5331，就唔該自己去睇醫生啦。咁講啊，咁咧你哋去到嗰度咧，你就唔需要一定要見醫生嘅，只需要啦去門診嗰度攞個樽就可以揾個樽做測試噶啦。啊，喂，為人為己啊，唔好即係唔好搏啦咁樣。咁咧，不過而家黃人咧，即係好多人咧喺網上面就傳到好緊要喎，連好似起曬嗰位阿何姐嘅底喎，阿社長係咪啊？咁當然有啲人喺度。即係傳一啲假消息啦，其實我哋都收，即係都收到噶啦，喺 WeChat 都收到，咁啊又話咧，嗱記住啦嚇，一名53歲男子編號6969確診，嗱呢個咧一睇到6969咧就唔好信啦，因為咧6969咧即係呢一個數字咧係未去到嘅，啊即係香港呢個情況，亦都我覺得冇乜可能會去到咁高，因為而家係5331啫嘛，係咪？你點會突然多咗1300個人確診咧？係咪？暫時應該呢個唔可能嘅，我自己認為。咁當然警察都做緊一嘢啦，就係透過呢個電腦追蹤啦，啊巡查患者到過嘅地方同埋所謂嚇妓女啊嘅大廈啦，即係用嘅大廈啦，咁啊翻查閉路電視片段啦，追查電話記錄啦，聯絡雞頭嘅方法咧，去追蹤曾經與患者接觸嘅人士，咁啊包括啲嫖客，希望咧。即係啲嫖客就盡快接受檢測，咁啊避免出現呢個群組爆發，
嗱，不過要插一個人叫做何柏良。啊，何柏良佢咁講咧，就二號嘅時候咧，佢就喺電台節目度話：，喂，而家好難追蹤患者身份，涉及非法活動嘅人士同埋唔願意暴露身份嘅嫖客。何柏良佢竟然話接受檢測唔一定要披露機密，寧願你唔講，但你去做檢測總好過你唔講又唔去做檢測。佢之前先至話自己都唔去檢測嘅呢條友，又話自己冇覺得自己冇嘢，所以唔檢測嘅。全民檢測都話唔去喎，呢個人啊，即係嗰陣時佢咪應該講全民檢測唔會即係泄露機密咧？點樣講翻清楚俾人聽咧？而家就話，而家先至有呢個咁嘅群組先話，哎呀，接受檢測唔一定要披露機密嘅，即係講咩？即係根本上最初本來應該澄清話呢啲個人資料唔會泄露嘅情況，應該喂你出嚟澄清一下啊！嗰陣時，結果就搞到而家咁 Q 大鑊嚇，跟住咧就話哦，接受檢測唔一定要暴露身份喎。即本身是没有这个风险的啦，是不是？即检测是没有泄露机密身份的风险的啦，或者个人资料的风险的啦，是不是？乱差不讲的，真的。当然有人信了，即再有十名男士确诊的消息啦，有人呢就说，即有人就传一个，就是现在再有十个男士确诊，分别就是19至70岁，编号6972至6981，这个错的，这个是是不啱的，即是现在是未有那么多人舐嘢。即是将那个舐嘢的数量扩大了成千倍。他纯粹是为了个 number, 那个字6969懒是搞笑这样讲出来的。是他得是即是你一看到6969的贴或者69字头的即是确诊编号呢，暂时呢现在录节目是2020年11月4号。你看到這些都全部都是假消息來的，你講笑還講笑，你沒有做到好像真的一樣。我們即剛才我都即其實這次節目已經是第四次錄的了，因為收回來的訊息呢竟然有一半是假的，即是人傳過來的訊息有一半是假的。之前還有一張就是隨便找個即那些姐姐仔那些廣告圖片就發過來，就說啊是這個女人啊，這樣跟著我們看一看，肯定沒可能啦。即其實即是假消息传到周围都是，喂，不要以为好好玩啊！而家是抗疫啊，大佬，你啲即系点讲？你即系你俾人睇到咁样，其实有啲人就觉得，喂，唔系好啱数喎，系咪啊？有啲人信咗咁点啊？系咪？咁以为哇，即系混淆咗视听啊！呢样嘢先大镬，即系因为而家其实系希望啲人出嚟，但系你哋系不停咁讲话，哇！喺搞到屋企人都有啊，哇！依个加边嗰个加边啊，咁样讲，咁其实好多办法去咩噶嘛？话哎呀，我中咗，点解我屋企隔篱，可能我翻工嗰度咯，中咗咯，或者行下遇到个啱经过嗰栋大厦，我中咗咯，你可以咁样讲。但系佢哋即系咁样传话，传到有人加边啦，懒开心啊，结果啲人更加唔敢去，咁啊弊啦。是啊，即係唔係好啱數咯。咁而家當然仲有一樣嘢就係你，即係你會話嫖妓呢啲咁，其實即係香港人嘅生活會唔會多姿多彩咗一啲咧？係嘛？喺呢個咁嘅疫情之下，但係會唔會令到啊做呢啲嘢嘅生意大受影響咧？其實我諗本身都大受影響噶啦。我諗即係唔敢再去揾啦。我想本身已经生意麻麻了，我估计。当然即你下面即有一个定律啦，就叫做狗硬冇亲戚啦，即或者 seven 硬冇朋友啦，当然即有些人是会不怕死去做的这些。但我觉得是会，我自己的看法就是有点紧张，即我自己你现在这样的情况，你仲要去呢啲咁嘅地方啊，仲要搞啲群组出嚟，其实就影响晒全部人咯。即系可以话会令到呢个行业啊，嗱而家就应该呢个行业，因为咁样一搞，我相信冇几耐吓，十零日之后就会爆翻百几单出嚟，即系圣诞系香港嘅圣诞，可能真系要 lock down， 完全 lock down 噶咯。希望唔使，即系我自己就希望唔使。這個嫖妓群組的人呢，如果他早點去檢測啊，
同埋做翻適當嘅隔離咧，咁其實應該冇問題嘅。因為而家警察查緊嘅，其實佢自己去做就最好。因為警察查到之後再去揾你咧，咁啊仲麻煩。呢個係有困難嘅，當然警察查，但係你話即係你話會唔會查得到咧？我認為係查得到嘅，要查就一定查得到，即係我嘅睇法啫。要查就實查得到，但係你話而家咁嘅情況，係咪應該盡翻自己該做嘅責任啊？該盡嘅責任去為個社會做翻少少嘢。平時即係喺個社會度都即係點講啊？掠水嘅掠水嚇，抽水嘅抽水噶啦，即係好多人都嚇咁，係咪應該呢個時候？嗱，我自己嘅睇法啊，係咪應該做翻啲恰當啲嘅嘢，翻翻去啊，即係坐低啊，坐低靜靜地，靜靜地係啦，你該做檢測就檢測，一係就嚟留喺屋企，唔好搞呢搞路。咁有另一個辦法嘅，嗱，我睇一個咧就話深圳有人咧就開咗檔嘢嚇，就係用公仔取代人力去做嘅，咁啊佢。咁當然有人冚話：喂，你用公仔得唔得㗎？咁嗰個人咧就話：喂，我係俾用公仔俾你去試一件商品嚇。咁所以咧，即係佢就係俾一啲民工嚇去服務嘅，用公仔取代真人去做。咁佢甚至係標榜咧係乾淨過用真人嘅，因為每一個公仔用完之後，就係會佢哋會根據依個醫生嘅衛生指示去整乾淨佢。整得乾乾淨淨，然之後再拿出嚟俾大家用嘅，啊咁樣講，咁啊即係而且俾你點冇都得，冇到一個地步甩頭甩雞都試過，哇咁抑壓啊，係啊咁樣講嘅，啊咁可能遲下香港話喂用人好麻煩喎、啊，用公仔可以 recycle， 會唔會好啲咧？啊會唔會取代人咧？呢一個就係一個，亦都可能係未來依個。呢、這個趨勢都未頂喎，如果係咁，我覺得唔會咯。我覺得唔會咯，即係好簡單啫嘛。你買公仔喺香港，你買自己買一個都得啦。好多人都即係你唔需要，你唔需要去同人分享一個公仔啊嘛。香港嗰種唔同嘅，其實香即係點講咧？有好多人咧，即係去嫖咧。其實佢個人係本身係寂寞嘅，即係有啲人係，所以先去嫖。咁你一個公仔解決唔到呢個寂寞。嘅需要噶嘛，即係人係一個群體動物嚟嘅，即係社群嘅。咁你唔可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啦，即係唔可能用呢啲去取代咯。嗯。不過呢個我嘅睇法啫嚇，就唔係係咯，想代表曬所有人。係啊，咁啊，所以如果係咁，可能遲下有啲人寧願揾個公仔就算，即係如果公仔。科技再進步啲有聲嘅話，咁又可能佢又會唔同。當然呢個係科幻故事啊，到呢個地步。咁但係有係嘅，點都有啲體温就過癮啲嘅。呢樣嘢係真啊，有啲人係希望有啲體温。咁不過咁搞落去，呢一幕嘢就令到好多人震驚啦。啊，點樣可以同屋企人交代咧？而家搞個千千萬萬嘅男士。大家想一想都知道會發生什麼事，千千萬萬的男士都是會說一說、哎、我老婆我中了，或者是、哎、我老婆我拿了少少東西，那個老婆都會想、啊、你是不是去過啊、哎、我沒有 啊還說沒有、啊、你一定有，平日看你循規蹈矩，現在搞這樣的事都是十分之麻煩。你其實香港人應該停一停的，就是我覺得你生活不用那麼多姿多彩了，現在即係如果有出翻嚟，咁少啲活動，少啲出外，該要出嘅先，要出外咪出外咯。但係你唔好冇必要都周圍騰咯。咁社交活動啊、性交活動啊嗰啲，即係尤其是呢啲去短期租約嘅性交活動，咪做少啲咯，忍咗佢咯，冇辦法㗎啦。而家特殊環境之下，有乜計啫？你因為。瞞報呢啲嘢係我哋一早都講噶啦，即係呢啲係一定會瞞報噶，係高危噶嘛呢啲，嗯、所以冇辦法噶啦。咁啊嚟到呢度咧，其實節目時間咧都差唔多啦，因為都費事講咁長啦。實在即係嫖娼群組呢啲，亦都係我哋預計咗之內嘅事嚟嘅，即係一定會有。係你只要有呢啲嘢繼續運行嘅話，就一定有，冇辦法。冇辦法，人性係如此啊嘛，係咪？即係食開野味嘅，要佢唔食好難嘅。啊，咁都係嘅。咁啊，呢一節時間差唔多啦，係咁，拜拜。好，拜拜。